其實我哋呢度咧就有唔同嘅火腿嘅，主要嚟自4大產區。咁唔同嘅產區咧就嗰啲風味有少少唔同嘅。有啲產區嗰啲醬果其實係甜啲嘅，所以就令到嗰啲火腿食出嚟會有少少甜味。呢兩隻呢，其實係黑毛豬肉腸嚟嘅，就係呢隻係用咗紅椒粉去整嘅，咁但係唔辣嘅。呢隻就用咗黑椒嘅，因為佢食嗰隻豬係食醬果呢，所以其實係非常甘香同埋油分好重嘅，所以呢隻就比較特別啲嘅。咁另外呢兩隻呢，其實係加泰隆拿出嘅，咁呢隻係用白豬做嘅，咁出邊你見到白色毛其實係食得嘅。咁如果傳統嚟講呢，其實係冇黑椒嘅。咁但係而家其實款式都好多，有啲有黑椒啊，或者有啲係火雞嘅。因為有啲人唔食豬肉呢，所以就火雞都好受歡迎。其實西班牙北部嗰邊嘅罐頭出產都比較出名嘅。咁通常都係海鮮啦。咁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其實係青口啦。咁其他嗰啲就魷魚仔啊，裏邊有西班牙飯嘅。咁仲有呢隻係堅魚啦，呢隻就沙甸魚仔。咁呢啲全部都好受歡迎嘅。